啱啱發一條視頻，幾萬瀏覽量，幾十人喺度鬧我，話我喺山上邊唔搭嗰幾個遊客落山，又話我哋無良，屌你老母個臭閪！呢個山上邊呢啲搜救騙號，我哋卡斯特羅行幾百公里去裝，有邊個人受惠呢個嚟幫襯過我哋？真係唔屌你班契弟唔得，真係啊！我卡斯特羅呢啲工具係咩工具啊？係修路嘅，係斬開條一啲士林啲路嘅。山上邊嘅安全城，我哋買翻嚟，我哋有團隊上去裝嘅。我卡斯特羅喺呢個山上邊做咁多工作，政府係白嫖咗我哋呢個搜救騙號圖。我哋裝行幾百公里裝出嚟，政府未俾過錢我哋。有人咧用我哋個圖去救，政府個警察又用，消防又用，2個消防隊都用。你班仆街又話鬧我，話我啊無良係嘛，唔會救人，唔會搭嗰幾個人。佢自己上山，佢要承擔佢自己嘅責任，佢行翻落嚟係應該嘅。俾30蚊叫我搭佢，搭落嚟我收佢30蚊，佢翻轉頭嚟搞我一口，話我哋非法營運咧，我點會收呢啲錢啊？佢嚟幫襯我食飯，我接白佢我就合理。唔嚟幫襯啊！叫我去接佢，我唔踩呢啲咁嘅喊，乜傻閪嚟㗎喺度鬧我，幾十人喺度鬧啊，搞到個視頻成幾萬瀏覽量，幾個鐘。呢啲搜救騙號邊個做㗎？我哋掛㗎，係我哋去救人啊！我同消防上山揾人揾幾多次啊？有柒頭啊！真係都唔識死嘅，成個山係我哋去維護，政府幾時俾個錢我哋咧？啊！你班柒頭喺度鬧，屌你老母臭閪！唔屌你都唔得。